全新嘅環節就係同你講護齒，呢個同咧就係因為嚟自呢一位嘅醫生嘅名嘅啫，伍裕彤醫生。伍醫生你好啊 Hello， 你好。嗱，喺人仔世世裏邊，當然啦，我哋就係關顧小朋友嘅牙齒健康啦。不過咧，先講下先啦。其實咧，如果講到小朋友嘅牙齒健康，我哋都會有陣時都會諗噶嘛。佢第一隻牙齒咧，有冇話即係乳齒啦？我哋叫做有冇話其實幾多個月開始應該會有嘅咧？其實大部分嘅小朋友咧，佢大概6個月到啦。6個月係啦，就會有第一隻牙齒。咁多數第一隻牙其實都係佢哋下邊嗰隻門牙。下面嗰隻門牙係啦。其實問翻我呢啲阿媽唔記得咗邊隻先嘅。係，但係成日都有阿媽問我，佢嗰啲牙齒其實幾多歲先應該出啦？咁有啲因為佢去到可能有時見到1年到佢都未出。咁如果嗰啲都去到1年都仲未有咧，咁我哋就會比較擔心啦。係啦。Okay. 但係我自己都有見過有一啲咧，就係之前有個醫生朋友啦，佢就同我講話，佢試過有接生過一個小朋友，一出世就已經有牙啦。係啊，跟住我特登嗰次聽完佢講，我特登上網 search 啦，佢就話其實係真係有嘅，但係就真係好少，可能每2000個入邊有1個係咁樣。OK。所以如果佢早有咧都還好嘅，你都唔使咁緊張。但係如果佢遲過1年先有第一隻牙齒咧，反而咧就係要緊張啲嘅咯喎。冇錯，因為其實佢早有同遲有都睇遺傳嘅，即係譬如爹哋媽咪都係早有牙，或者遲有牙，咁多數佢個仔女都會係差唔多。係啦。我今日簡直咧係要考下伍醫生咧，記唔記得翻晒咧啲小朋友咧，究竟有幾多隻牙？邊一隻牙叫做幾時有咧？咁你放心，我唔會逐隻牙同你講。不過如果我要講晒咧，真係如果小朋友齊晒啲牙齒咧，有冇話真係叫做大概幾耐嘅時間？一般大概最尾一隻出嘅其實就係小朋友嘅大牙啦，大概其實就喺佢3歲左右，就一般都會出晒㗎啦。係 OK。係啦。如果當中有啲冇出咧，就反而真要留意住啦。正常嚟講，其實我哋會建議啦，只要佢有牙咧，就帶過嚟俾我哋睇下㗎啦。點解咧？即係有第一隻牙已經睇㗎啦。係啊，有第一隻牙我6個月喎。第一隻牙已經睇㗎啦，有第一隻牙我哋已經可以睇到，譬如佢嗰啲牙齒會唔會話有一啲遺傳嘅問題啦？會唔會話嗰隻牙齒其實一生出嚟佢已經見到可能佢有啲琺瑯質嘅問題？咁如果有嘅，咁就要一早就搞㗎咯。OK， 既然你咁，我好有興趣知啦。通常嗱，如果你出第一隻係6個月啊嘛，咁齊晒就3歲啦。咁你會建議譬如啲即係家長，佢哋應該可能大概幾多歲開始睇第一次嘅牙醫，然後 check 佢會唔會有啲遺傳或者琺瑯質嘅問題咧？我哋一般建議就係佢有牙就可以睇啦。咁所以嗰個答案就好似我頭先講半年。就已經半歲啦，或者咁講。然之後小朋友我哋會建議可能睇密少少嘅，可能就每半年就睇一次，咁就一路 keep track 住佢，可能一路出牙嘅情況啦。嗰啲牙有冇話太過遲未出啦？會唔會有啲嘢頂住咗啊？咁樣。係 OK，但係點解要咁着緊？一開頭嘅時候，可能已經係要睇佢啲牙齒，係咪因為擔心之後同因為我哋都係即係記住就係乳齒同埋恆齒啊嘛，係咪就係擔心日後影響住恆齒㗎？冇錯，因為乳齒其實佢嗰個 role 咧喺我哋小朋友個口入邊其實都好緊要嘅。好多爹哋媽咪覺得佢嗰啲乳齒其實遲早都要換啦，咁所以其實都唔使特別去理佢。但係呢一個心聲嘅簡直係，因為次次我遇到呢一啲小朋友嘅病咧，佢爹哋媽咪一定都係問呢一個問題嚇，佢嗰隻牙遲早都會換㗎啦。我使乜搞咁多嘢啫？使乜咁早去睇咧？啱啊！我覺得唔好意思啊，交翻俾你。所以我又要再重複多一次平時講嗰啲嘢啦。係啊，冇錯。咁你咩要咁緊張咧？真係。因為其實嗰個乳齒除咗你話成排乳齒齊晒，佢望落去靚仔啊，其實佢小朋友隨住佢一路大，佢一路要學講嘢。譬如佢一啲發音嗰度，如果譬如你個門牙少咗隻牙，你發一啲要用到門牙位，譬如一啲 V 啊嗰啲音，其實你好難發得準。咁呢一度其實就會令到佢可能一啲發音上就會可能喺比起一般同年齡嘅小朋友，可能就會有一啲問題啦，發唔到嗰個音啦。咁另外佢嗰啲乳齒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就係佢 hold 住啲位，俾你哋將來換牙嗰啲恆齒出嚟。如果你冇咗嗰個位，太早甩咗，咁周圍啲牙，譬如大人都係啦，你摸咗隻牙，啲牙會走位噶嘛，小朋友都係。
係應承我嚟㗎。嗱，我千祈唔好咁講。我哋遲啲會講大人嘅，因為大人可能都即係有啲牙會冇咗，好似我咁樣，就影響其他牙齒啦咁。咁但係因為所以我成日同我小朋友講咧，你嘅乳齒緊要，恆齒都好緊要嘅咁。咁但係即係如果照翻伍醫生你所講，即係話佢 hold 住啲位，同埋佢哋有一個嘅特定嘅時間係會脫落，然後咧就係俾翻佢叫生翻個恆齒出嚟嘅咯喎。冇錯。咁所以呢個其實反而係我哋點解咁 concern，如果啲乳齒可以留得到，我哋都會想盡量幫小朋友留住佢。就算真係留唔到，我哋都會用啲嘢撐住個位，等佢唔好移位。如果唔係將來啲牙歪晒咧，咁就有其他問題要搞啦。係咁當然啦，即係如果其他問題要搞，都係有得處理嘅咁樣。都有得處理，但係病向淺中醫啊嘛。係越簡單越好啊嘛。我明嘅，唔好意思。所以提翻大家都真係要細個開始留意小朋友，咁所以家長角色都好緊要啦。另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好多時咧，即係細路我記得我小朋友細個時候咧，我係幫佢用毛巾啊。抹佢啲牙齒啊，咁樣佢好細個，哇喺打仗咁㗎，咁抹大個口。但係你又識用毛巾嘅，係醫生教你定係自己上網睇啦？上網睇。只能夠上網睇，因為就係知嗱牙膏咧擺落去咧，我覺得佢食緊嘅，係啦，同埋吞一定會吞啦咁，所以就細個就幫佢即係夾硬就將手指塞落佢嘅嘴個口喺度捽。其實係咪都真係由細個佢有牙齒，跟住就應該要去點樣去護理？我用毛巾係咪啱數咧，伍醫生？毛巾係其中一個 option， 但係個毛巾記得係要消毒嘅。哦，咁我哋一般啦，嗱，一般啦，其實喺小朋友，我頭先講佢大概半歲到就有牙啦。佢半歲去到2歲呢一段嘅時間咧，其實我哋都係會建議你可以用毛巾啦，消毒咗嘅毛巾，紗布啦，或者係我哋唔知你有冇見過，上網見過啦，有啲係好似個手套，戴住個手指嘅，幫佢捽嗰啲牙仔。係啦，因為喺好細個嗰陣時，你要攞個牙刷塞入去咧，就強人所難嘅。係冇錯，但係用嗰啲方法去幫佢捽乾淨嗰啲牙齒，咁其實就係一個可以喺嗰個階段用嘅方法咯。但係其實嗰個捽牙齒或者叫清潔，其實對佢個口腔或者牙齒有咩作用咧？我都好坦白，以前可能就咁總之係咁是但捽一下啦，咁樣係咁捽啦，你知好難噶嘛咁。但係個作用，譬如係咪真係叫做捽晒佢兩邊嘅應該係三邊嘅表面啊？同埋係咪就算佢有啲牙齒係未出，嗰啲牙骨嗰啲位係咪都要捽咧？同埋總之成個口腔都要捽咧。其實嗰個清潔上咧，我哋最主要 aim 咧就係兩樣嘢嘅啫。第一就係清潔翻佢出咗嚟嗰啲牙齒啦。因為嗰啲牙齒其實同成年人一樣，譬如你每次食完嘢啊。餵完奶啦，其實嗰個面都會積咗一啲我哋叫牙菌膜嘅嘢。咁其實牙菌膜就係你簡單啲去諗就係一堆細菌啦。咁嗰堆細菌如果一路積住喺個牙個面，咁其實佢就久而久之就會導致個小朋友嗰個牙齒有機會會蛀牙。咁如果我哋可以嘅話，就每一日幫小朋友去捽一捽乾淨個牙面，盡量減少嗰啲牙菌膜積喺個牙面嘅時間。咁樣咧，其實就可以減輕可能小朋友蛀牙嘅風險啦。另外，其實我哋叫爹哋媽咪咁樣做咧，亦都係想可能小朋友習慣個口有啲嘢。等佢可能大個啲嗰陣時，你真係放啲牙刷入去，因為佢慣咗，可能有啲嘢喺個口度喐嚟喐去。咁佢對於個刷牙就會冇咁抗拒。好似有啲大人都係，佢一掂佢喉嚨，佢就好容易嘔。咁啊，叫佢你不如你試下攞啲嘢，可能得閒掂下個喉嚨啊，等佢自己慢慢冇咁敏感，咁佢就越嚟越可以適應到咯。其實伍醫生你已經講出咗咧，之後幾集咧，我哋嘅重點啊，例如就係點解會蛀牙啦，同埋都真係啊，即係好多父母都同我講，小朋友真係好憎刷牙㗎，咁樣點樣令到佢中意刷牙咧？我哋會慢慢講嘅。今日第一集唔該晒伍醫生，我哋下次再傾，拜拜。Thank you。